大家好。早晨。平安。我嘅名叫周勤霞。Sharon Chow。其實我而家都好少講廣東話，因為我返嘅教會係國語堂。我先生係國語人。其實我先生聽廣東話差唔多100%嘅。咁咧，我哋同襟棚認識咧，就係通過國聲都好多年。咁咧就多謝襟棚傳道嘅邀請啦嚇。咁如果大家記得咧，今次應該唔係第一次。上次有冇邊個人記得我講咩題目啊？除咗襟棚唔記得啦嚇。其實咧，我嘅感動咧就係以後咧都係講聖經中嘅女士女人嚇。上次係講井邊嘅女人嚇。咁今日咧，等下先同你哋講母親節快樂啦。咁咧聖經嘅箴言咧就話你嘅女兒咧起來稱讚你有福。咁你嘅丈夫咧亦都稱讚你係才德嘅女人，好多唯獨你係超過一切嚇。咁阿們。咁睇先點樣撳？咁我其實我上個禮拜日咧呢個時間咧仲喺飛機上面嘅。咁我去咗台灣，其實禮拜日下晝6點鐘前到 LA Ontario。咁咧咁啱啱一個禮拜。咁我琴日開即係呢幾日準備呢個 topic 嘅時候咧，就諗到可以用我台灣短宣嘅經歷嚟做一個引言嚇。咁呢次我哋教會差唔多係有10年即係從2017年咧就係有機會去到台灣嘅監獄短宣。其實台灣嘅監獄係非常人性化，佢有好多唔同嘅宗教入去。咁你可以同佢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去咧，就係唱詩歌啦嚇，同埋係講見證啦，同埋有信息。咁當地嘅同工咧就係我哋通過係更新團契，佢哋咧就係佢哋係長時間嘅幫佢哋讀經啊，佢哋有函授課程啊。倘若佢哋想聖經又讀聖經嘅話咧，可以俾佢哋聖經啊，同埋咧甚至係可以小組咁樣咧去，即係佢哋係同佢哋傾談啊，同埋係陪佢讀聖經。最重要咧就係讓佢哋認識神之後咧有呢個根基，生命可以改變。跟住佢哋出嚟咧，亦都有佢哋話有個中途之家咁，喺唔同嘅地方咧有中途之家。咁主要咧就係即係我哋無縫接軌，因為大部分好多都係吸毒啦、黑社會啦，家庭都好破碎啦。正常嘅家庭咧，有唔正常嘅孩子咧，都唔會話接納佢哋嘅。咁冇辦法再翻屋企，亦都冇工作，亦都冇錢。咁變咗佢哋有中途之家咧，喺嗰度咧就唔止話係即係食住冇問題啦，同埋最緊要係斬咗條路咯。唔再同啲黑社會啲人繼續來往。咁同埋咧就真係喺嗰度咧就會讀聖經、背聖經、認識神重新再嚟。佢哋甚至有神學院好多都後來變成強盜變傳道。咁咧今日咧就講到母親節啦。其實我嘅上帝早2日俾我感動，話點解你唔分享下喺台灣所見到嘅咧？其實屬靈嘅母親都好緊要。其實肉體上嘅母親亦都係屬靈嘅母親，係咪？咁你喺教會嘅時候，亦都有屬靈嘅母親帶你信主嘅，帶你信主嘅小組關心你嘅。你可以今日咁紮實走到今日咧，都係靠著呢啲屬靈嘅母親。咁呢個羅媽媽咧，佢係喺台東嘅監獄咧做咗超過30幾年。佢今年85歲，佢身體比較軟弱啦，但係佢都會嚟同我哋短宣隊祈禱啊，鼓勵我哋多謝我哋咁長途跋涉啦，14個鐘頭飛機飛到台灣咁樣。咁即係見到啲屬靈嘅長輩咧，好謙卑咯，好鼓勵我哋咯。佢自己都好軟弱，但係佢都係要過嚟鼓勵我哋。所以真係薪火相傳咯，係嘛？即係老一輩年青嘅咁一路咁樣即係好似我哋，好似你哋教會每個教會都係需要咁樣一代接一代。咁亦都真係另外一個屬靈母親咧，就喺台中呢個董傳道咁咧就係個中途之家。咁咧就你見呢啲女仔咧都好可愛，好 happy。其實真係牧師嘅時候咧，佢哋裏邊咧好多嘅故事咧，真係令你好傷心㗎。
其中有一個女仔咧，就係去年上年我哋去我哋教會幾乎就係2個半禮拜，就好似環島咁樣，台北到台中到屏東，一路到台南，再翻去台北咁樣。咁就去到佢呢個女仔咧，佢係上年4月份我哋去嘅時候咧，佢喺基隆監獄，佢聽到我哋。因為佢同我哋認翻啊！我哋上年我哋着紫色衫啦，我哋係圓領嘅 T-shirt， 今年改咗 polo， 咁佢都認得我哋，咁就話：你係咪上年嗰對喺美國過嚟㗎？咁樣，因為美國過嚟嘅唔係咁多嘛，係嘛？咁佢就話：係咪喺美國過嚟嗰對人咧？佢仲記得我哋有少少話劇嘅內容啊！有啲人咧，佢話好似我上年見到佢啊，點點點。咁咧我哋就好簡單問佢個故事啦。佢就話佢4月份決志當日決志啦。咁佢就跟住9月份放出嚟啦。佢就即刻就揾通過更新團契咧，就揾中途之家。咁咧就董牧師嗰邊咧就係一路咁照顧佢。咁即係佢差唔多超過半年啦。咁我就話：你哋因為我知道佢哋每日都要讀經㗎嘛，靈修同埋讀聖經。我話你聖經裏邊有邊句説話你係最感動你啊，或者你最喜歡？佢係真係將詩篇23篇咧，由頭到尾背晒一次俾我聽。信咗主即係6個月喎，咁啊覺得真係好有果效，定係真係好感動咯。咁跟住我就問佢，我話你嗰日咧，我心諗真係有時你好難明白喺嗰個鐵窗風味嗰個感覺點樣，係嘛？即係我哋可能有病過、有癌症各樣等等，但係你真係失去自由咧，我覺得真係好難去想像。同埋你知道監獄風雲嗰啲嘢咧，裏邊都有好多嘅黑暗嘢嘅嚇。咁我問佢：咁你嗰日決志之後咧，唔係我哋就問佢邊首詩歌最感動你？咁大部分人咧都因為台語嗰首詩歌咧就係感動嘅。咁佢就話因為嗰首詩歌就係話你唔使驚，耶穌喺呢度，唔使驚，耶穌喺呢度。咁跟住我就問佢，我話你即係你舉咗手之後啦，你覺得你仍然關喺裏邊啦，咁你心裏邊係有咩唔一樣咧？覺得咁樣嚇，佢話覺得好有安全感。咁安全感就係我哋講嘅平安啦，係嘛？咁就好簡單咁講咗。咁又咁跟住我就問即係後來有機會見到董牧師，我就問佢：呢個女仔係點樣要即係坐監啊咁樣嚇？同埋佢同我講到咧，就係後來我問佢，我話你有冇家人啊咁樣？咁佢跟住講到佢有個細佬喺台南，跟住講到佢媽咪咧，原來同佢同一個監獄。咁我哋媽咪仲有幾多年啊？咁佢話仲有20年。咁跟住我就後來有機會就問董牧師啦，即係呢個究竟佢個故事係點樣㗎？咁董牧師咧就同我講話，即係好不幸啦，佢個媽咪唔係一個好嘅媽咪。佢媽咪係因為呢個女仔咧有少少嘅智商係低少少嘅，咁佢媽咪咧就用佢去做妓女，就有錢去買毒品。咁後來仲將佢嫁咗俾個販毒嘅買毒品，所以佢先可以食啲免費毒品。咁聽完之後就覺得好好心酸啦嚇，但係感謝主，佢已經成為主嘅人喺主嘅家裏邊嚇。咁即係我相信佢以後，即係所以我就係想講就係話呢啲嘅服侍咧，呢啲屬靈嘅母親咧，屬靈嘅家咧，係真係將有個人重新破碎嘅重新建立，同埋咧都重整佢哋嘅家庭。有一日佢嘅媽咪信主，佢哋可以再喺主裏邊彼此寬恕、彼此嘅建立，再有新嘅家庭。所以好多好多呢啲咁嘅故事。咁今日咧我就係想講。我想講咧就係一個城邊嘅女人拉合。咁咧呢度比較朦啲，我睇唔到。你睇唔睇到個字啊？讀俾我聽。佢話上帝會透過唔完美嘅媽咪完成佢嘅計劃，係嘛？即係我哋印象中咧都知道拉合係妓女嚇。咁咧就我哋而家用你哋有冇手機睇唔睇到啲經文啊？咁我哋即係幾長下㗎，成章讀晒。但係咧我覺得好重要，因為咧就好似睇嗰啲連續劇咁咧，你就知道劇情係發生咩事嚇。咁我哋一齊讀即係國語又好，粵語又好啦嚇。當下亂的兒子約書亞從集亭暗暗打發2個人作探子，說：你們說他們。
我們聽見這事，實在是。是女人。多謝大家嚇，咁就好似我哋睇啲連續劇咁啊，好精彩啊，係嘛？其實咧，真係喎，都 email 傳唔到嚟，唔緊要。其實呢就係約書亞記嘅第2章嘛嚇。約書亞就係接住摩西嚇，摩西帶以色列人40年喺曠野，咁約書亞就係要帶以色列人入迦南。咁入迦南咧，第一步就要攻入去耶利哥城啦。咁耶利哥城咧，佢係一個好重要嘅關口，啲城牆好高啊，人又好高大啊，咁裏邊嘅軍器啊，即係佢哋嗰啲咁嘅武器啊，或者係佢哋策略咧，都係好厲害嘅。咁其實以色列人咧係有啲擔心。咁約書亞咧，佢哋就係派咗2個探子入去睇，咁就係好奇妙咁樣遇到呢個即係城牆上嘅妓女啦嚇。咁就係但係從佢嘅身上，頭先大家讀完成章之後咧，你就會睇到咧，拉合佢係外邦人，佢唔係以色列人，但係佢咧一直都聽到40年之內發生喺以色列嘅事情，出曠野啊，嗰啲即係過紅海啊、約旦河啊，各樣嘅神蹟奇事啊，上帝嘅恩典咧，佢係聽到嘅嚇，佢知道嘅。所以當佢見到呢2個探子咧，你真係好佩服呢個女士嚇，呢個未信嘅姊妹嚇，佢好鎮定喎，佢知道點樣做。我覺得佢仲厲害過花木蘭，你知我哋就係睇花木蘭嚇。哇！見到2個探子話氣定神閒，仲將佢收埋呵，仲同佢講好多嘢。咁即係其實佢同佢講就係即因為佢知道咧呢2個係探子，咁佢冒著呢個危險咧，同佢講，將佢收起嚟，亦都教佢點樣去避開人哋哥城嗰啲軍隊啊嗰啲人，就話你要遲啲出去，等佢哋先出去，跟住喺出邊揾個地方相反方向留3日，
咁佢算好晒啲時間，跟住佢哋翻嚟先，你跟住先走咁嚇。咁中間大家都好大嘅相信嚇，嗰兩個探子又相信佢，佢亦都識得點樣同嗰啲探子咧有個嘅交談，係一個討論。咁可以見得本身拉合咧，佢係一個即係聖經話佢係妓女啦嚇。有啲查經書就話係一個客棧啦嚇，一個旅館啦。咁佢喺城牆邊嗰度住咧，咁佢好多消息佢都知道。咁佢本身係好機靈嘅，好知道呢個社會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嘅，亦都值得我哋學習嘅嚇。有時我哋都係蒙查查都唔知發生咩事，但係佢係好留意整個環境、社會嚇、軍事各方面。咁又識做生意啦嚇，經營旅館。咁當佢見到呢個兩個探子嘅時候，佢嘅反應咧，佢不單止係好鎮定，佢亦都唔當佢哋係敵人，仲同佢即係 negotiate 嚇，就即係點講啊？即係談判啊，開始個談判啊嚇，好厲害，亦都好似外交家咁嚇呢個姊妹。咁佢咧就因為佢知道咧佢知道佢哋嚟咧。就因為要攻呢個城嚇，咁跟住佢咧亦都要求一個同佢嘅交談判，就係話我可以教你點樣去逃避呢啲嘅人捉你嘅人嚇，耶利哥城嘅人，你要好平安出去。但係你平安出去之後，你翻嚟攻打我哋嘅城市嘅時候咧，請你保留我全家嘅命，全家唔止單單自己，佢自己家屬全部有關係嘅，佢都要保留嗰個命。咁嗰兩個探子就冇辦法啦，亦都好即係點講啊？欣然接納佢嗰個啦。但係探子都話：我翻嚟嗰陣時咧有記號啊，唔係我點知邊一家係嘛？就綁個紅繩啊喺嗰個窗門嗰度。咁當嚟嘅時候咧，就知道係呢一家。呢家咧我哋唔會殺嘅，我哋會保留呢家。但係你哋唔好周圍逛喎，唔好出去喎。出咗去之後咧，你死咗咧，與人無尤嚇，嗰啲即係槍彈無情嚇，就咁唔關我哋事。但係如果你漏咗，即係你就後來你後悔，你去舉報我哋咧，泄漏咗呢啲嘢咧，咁我哋而家所講嘅嘢咧就唔成效噶啦，就係唔係一個盟約咁樣嚇，咁就呢個係佢嗰陣時嘅談話。跟住下一個咧，你就會睇到咧，佢真係希望救全家㗎，係嘛？有時我哋都好驚啊，係嘛？我唔知嗰兩個探子高唔高大，我又唔知道拉合嘅身材點樣啊。但係你可以同兩個男人探子可以出嚟做臥底探子嘅，應該都有分啲份量嘅，係嘛？即係唔會隨便約書啊，唔會隨便派兩個人出嚟嘅。咁佢可以咁鎮定嚇，亦都有條有理嘅同佢去談論呢個 deal 嚇，呢個細則。跟住佢真係好對佢嘅家人係好關心，佢唔係淨係自己要得救，佢要全家都可以即係冇事嚇。咁有時即係而家睇翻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有冇馬上要同家人傳福音咧？我哋有冇想到話即係一人信主全家得救咧？嚇，有冇話為咗佢哋嘅得救嘅情況咧係嚟努力咧嚇？所以呢個亦都係值得我哋嚟學習嘅。同埋咧，佢話叫佢要喺屋企度唔好走出去，咁其實都好難㗎，因為都唔知你幾時翻嚟係嘛？究竟佢哋幾時會攻打耶利哥城？同埋我哋都知道後來攻打耶利哥城咧，佢哋要走7個圈嚇，咁都係用咗一段時間。咁佢真係要令佢嘅家人相信呢兩個探子係真嘅。以色列人會嚟攻打耶利哥城。為咗性命即係保障性命咧，我哋一定要留喺屋企，唔出得去。咁佢呢個咧真係要令佢屋企人相信佢咯。佢有呢個嘅毅力同埋能力。咁我相信佢哋咁樣一齊咁樣度過呢段時間呢7日咧，佢哋咧都會係即係裏邊家庭嗰個默契咧都係會好強烈啊，好和諧係嘛？所以呢個亦都係提醒我哋咧，我哋喺屋企裏邊同家人嘅嗰個和諧啊，嗰個彼此相愛啊，彼此相信都係好重要嘅。所以呢個所以拉合咧，亦都係值得我哋學習嘅呢一方面嚇。咁當然從佢嘅呢個整個故事嚟睇咧嚇，咁就見到佢真係好有，即係不但止有屬靈眼光、智慧，都有信心。因為佢知道即係佢做咗自己嘅部分啫，但係你哋唔知嗰個探子會唔會即係保留佢嘅承諾㗎嘛？係嘛？
即係佢都係有，即係佢嘅信心咧係對神嘅信心咯嚇。因為佢見到咧，佢雖然係外邦人，但係佢聽聞咧，其實佢冇見到神蹟，亦都未去過以色列嘅地方，但係亦都冇同以色列人相處過。但係咧，佢就係憑佢所聽嘅，佢就相信。佢亦都認識咧呢個神咧就係一個好偉大嘅神，才先至可以將呢個紅海嘅水分開。以色列人可以咁樣經過嗰個陸地咁離開出到埃及後來又過約旦河，亦都40年喺曠野冇乜任何嘅損害腳都冇受傷，亦都冇餓死有馬拿有雲柱照住佢哋。咁佢呢個信心係好值得我哋去學習咯，同埋去反思。喺聖經裏邊咧就係即係希伯來書啦嘅信心雲彩嘅好似見證人啦亦都提到佢，因為佢又話拉合咧，妓女拉合因信咧，佢可以和和平平嘅接納咗探子，亦都就係咁樣咧喺嗰啲嘅唔順從人當中咧不致滅亡冇滅亡到。喺雅各書亦都講到信心同埋行為咧，都用拉合嚟做一個例子咯。因為佢真係有信心之外咧，同埋佢嘅信心咧係未見到嘅嚟相信佢嘅信心，同埋佢有信心之外咧，佢真係有行為佢放開呢個佢招待呢個探子，亦都放開佢哋，同埋亦都跟住嗰個探子所講嘅嚟做咁樣。呢度講到咧，就係我哋睇到咧，拉合佢係相信呢個神咧。頭先我都講咗，就係話通過以色列人嗰40年經過曠野嘅磨練咧，其實當我準備呢個 topic 嘅時候咧，我先真係反思到，原來唔係單單以色列人得恩惠，其實老一輩已經死晒啦，有啲好多埋怨入去嘅都係新嘅一輩。但係呢個外邦人嘅女子咧，拉合咧，竟然係全家受惠，就因為佢聽到各樣嘅神蹟奇事上帝對以色列人嘅帶領對選民嗰個以色列人選民嘅應許咧，佢係羨慕，佢亦都係追求噶嘛。所以佢選擇咗咧係要放走嗰個探子，佢選擇咗咧係要將全家嘅性命保留落嚟佢願意跟隨呢個獨一嘅真神。佢相信呢個神係有能力嘅以前喺耶利哥城嗰啲人咧都係拜嗰啲日月星宿即係好似我哋中國傳統信仰乜都拜啦一個木頭又拜，一個石頭又拜。咁咧就佢相信呢個神咧係獨一嘅真神，係有能力嘅亦都係願意與人同在嘅，賜人平安嘅神所以呢個係值得我哋反思同埋羨慕㗎。咁佢當然成為咗他人嘅祝福啦，係嘛？咁佢主要真係將佢嘅家人救咗啦。佢唔係單單你唔殺我就好啦但係咧佢真係要成家佢嘅家人都係要蒙恩咯。咁佢亦都係跟住嗰個做法去做咯即係嗰個探子話你喺屋企唔出得去各樣等等，佢都係會即係聽去接受。咁所以佢咁樣嘅信服接受信心咧，亦都成為佢家人嘅祝福。咁其實亦都祝福咗以色列人因為本來以色列人係已經即係好似唔知應該點樣做啦個城牆咁高啲人咁高大都好似係咪可以入去咧咁樣？但係因為佢同佢合作，即係拉合嘅第一次嘅咁樣碰到佢咁樣講到，即係當佢述説到，即係有啲時候就係點講咧？我哋好似我哋嗰啲啱啱受洗嘅弟兄姊妹我哋送咗10年、20幾年、30幾年咧，好似有時都變咗好似老油條咁但係你見到啲我哋要重拾始初嘅愛。當你聽到啲啱啱即係要受洗嗰啲人點解信主咧，或者係有啲神蹟奇事咧，真係激勵到我哋啲老基督徒嘅。即係同一樣嘢就係，即係嗰啲兩個探子聽到話我要相信你哋你哋真係以後就會嚟統領咗我哋耶利哥城因為咧上帝已經帶領你哋40年走過曠野出紅海經過約旦河。咁真係令到呢兩個探子，呢兩個以色列人真係諗翻上帝嘅愛同埋信實咁佢翻去咁又將全部嘅對話、全部劇情講翻俾約書亞同埋嗰啲以色列人聽啦。
咁變咗真係佢哋嘅心會好定咯，因為會覺得唔係單單因為呢個女，唔係單單因為呢個女人放咗呢兩個探子，而係呢個女人竟然述説耶和華上帝對以色列民過去所做嘅一切，係嘛？咁所以變咗佢哋入嚟攻打嗰時咧就好有信心，佢哋亦都禱告靠著神嘅力量。所以其實好 amazing 就點樣咧？竟然一個妓女可以成就咗上帝嘅救恩成就咗上帝嘅救恩。其實嗰個紅線咧亦都係好似以前喺埃及嘅逾越節一樣，殺長子一樣，就係有一個紅線咧代表嗰個耶穌基督嘅血啦，洗淨我哋嘅罪。咁所以喺呢個即係成就咗個救恩啦，因為咧就係所以拉合咧，佢喺聖經裏邊咧係有提到耶穌嘅家譜裏邊咧，佢係耶穌嘅祖先啊，因為佢嘅即係你睇翻嗰個馬太福音啦第一章第5節到第15節嗰度咧，就講到咧撒門咧就生咗拉合氏嘅波亞斯跟路德咧又生咗俄比德就生咗耶西跟住就係大衛咁所以咧喺耶穌嘅族譜裏邊咧係有拉合嘅呢個名嘅咁佢嘅信心咧係成全咗以色列人進入迦南啦，亦都成全咗嗰個得救贖嘅大使命咁到底我哋有咩嘅屬靈功課咧咁我哋即係講嚟講去就係信心我哋明白救恩。因信稱義我哋有信心，亦都有行為。我哋知道我哋所信嘅神係點樣嘅神我哋嘅神嘅作為點樣，恩典點樣。頭先喺詩歌敬拜已經講到好多我唔記得歌詞但係就叫我哋話要唔好怕上帝都有日恩惠，我哋每日都要歌頌讚美。所以我哋嘅上帝係信實嘅，我哋要對我哋嘅神有信心我哋相信不管我哋高山低谷。剛才個恩典之路啦，上帝都係與我哋同在嘅。呢個信心好緊要。倘若我哋冇呢個信心，好似頭先個Cathy 問你冇信心，你可以每日都係歌頌讚美唔埋怨稱頌。所以呢個説話要宣告，其實呢個信心真係好重要。我哋有呢個信心咧，咁我哋家人先可以蒙福，我哋教會先可以蒙福，我哋嘅社區先可以蒙福，係嘛？我哋先可以傳福音。同埋第二點咧，就睇到咧，即係儘管有時我哋覺得我哋好唔完美，我哋冇乜才幹。好似頭先 Catherine 問佢帶敬拜之前，佢問佢話：有冇人覺得自己唱歌唔得㗎？歌聲唔可以咁其實真係神係用一啲唔完美嘅人咯咁神佢係睇我哋都係一樣嘅我哋要對神有信心，同埋最緊要咧要認識神。如果你唔認識神咧，點有信心咧？係嘛？如果我唔識你，我點對你有信心？所以認識神就係要讀聖經喺聖經裏邊嘅話語咧嚟扎根咁，因為聖經都話，當我哋謙卑嘅時候咧，我哋認識神讀神嘅話語咧，神嘅話語嚟改變我哋咧，我哋生命先有改變所以先可以成為俾主使用嘅人嘅信徒。咁有信心咧，亦都要行為。因為有信心咧，先你信完之後，你要做出，你要付出，你要做。就好似拉合咧，佢聽聞有上帝耶和華，佢聽聞有呢個救贖，有呢個恩典，佢相信佢嘅行為就係話：你保留我全家嘅命。咁我相信聖經冇講到佢後來點樣但係我相信佢後來都係成為基督徒。佢後來以色列人入咗嚟之後，佢雖然係外邦人，佢亦都成為一個蒙福嘅揀選，就好似我哋本來係外邦人，但因為當我哋信咗主之後，藉着基督嘅血咧，我哋同神可以連接，咁我哋都係成為有福嘅人咁同埋咧，佢真係好有勇氣做呢件事咯有時我哋可能想去幫人咧，我哋未必有勇氣；我哋想去傳福音，未必有勇氣行過咧，見到個人好似可能係福音對象，但係又諗咗好耐啦，人就走咗啦。咁所以其實都係要有勇氣從拉合嘅身上，我哋可以學到有勇氣，同埋佢嘅勇氣真係經得時間嘅磨練，因為佢都唔知道
以色列人幾時再進攻哥利耶利哥，亦都唔知道佢哋要圍牆7日咁樣7次咁樣，所以佢哋但係佢後來就係因為咁樣咧，佢就係成就咗神俾佢嘅使命嚇。到最後咧，我就想就係話彼此鼓勵啦嚇，因為我覺得通過拉合嘅故事，其實都多謝襟棚傳道邀請我，所以逼我做功課。咁我真係覺得我又係即係開闊咗我嘅視野咯嚇。咁因為真係有時即係講翻頭先嗰個女仔啦，佢咁樣嘅過去，但係佢係好，我見到佢嘅係好喜樂嘅。咁我相信有一日我再見翻佢咧，我哋教會有機會再去咁再見翻佢咧，我相信有一日神都會用佢，佢亦都可以幫助婷佢有相同情況或者係破碎家庭裏邊嘅經歷咧。所以有時我覺得我哋所受嘅苦咧，唔可以即係唔會白白咁受咧，就係其實我哋過去好多嘅嘢咧，都係神係預備我哋嘅好似摩西。佢嗰陣時，人哋嗰個法老王要殺全部男孩子都要殺，但係佢就去咗宮廷咁樣，即係上帝有好多嘅安排。咁講翻頭先嗰個弟兄啦其實我都感謝主感謝主佢醫治咗上帝醫治咗我，因為我本身咧我係生長喺個單親家庭，我媽媽喺我4歲嗰陣時咧就離家出走所以我爸爸帶住3個女我阿嫲養大我嘅。咁我而家都冇細路仔。咁咧就當我阿嫲過世之後咧，我就有一陣時間咧，我係好怕過母親節嘅。我咧就點講甚至我甚至裏邊咧有個思想咧，就話一年咧有365日咧，我淨係得364日嘅咋，因為有一日咧係唔屬於我嘅。因為我又冇母親啦我又唔知我母親應該而家呢個時候可能過世啦，又唔知佢喺邊啦。所以以前都話可以即係帶祖母出去食個飯咁當母親節。但係當佢一個即係我移民過嚟咁樣工作咧，又好少接觸啦，跟住佢又離開咗呢個世界。其實都遺憾㗎，冇停佢傳過福音。因為我小學1年班就信主但係我一直都。即係我讀護士㗎嘛，咁要住宿舍咁即係好多時都冇花時間同老人家去傳福音咯，所以呢個係我都好遺憾。咁所以但係我覺得上帝慢慢醫治咗我啦，因為我覺得屬靈嘅母親亦都好重要，係嘛？所以即係神俾每個人有唔同嘅過去同埋唔同嘅角色所以我覺得我哋呢個屬靈嘅母親或者係父親咧，喺教會裏邊咧都好重要嘅。所以今次呢個通過拉合咧，就知道佢自己相信啦。佢未睇見佢已經相信未睇見相信呢個係真嘅信心、真嘅信仰，同埋佢係想全家得救咯。所以而家我而家就會好把握機會去傳福音啦，因為以前都會怕諗太多。但係而家，因為我真係冇同我祖母傳過福音，亦都冇同我爸爸傳過福音，所以呢個係我最遺憾嘅一生人最遺憾嘅事情。所以我就希望我哋今日亦都係彼此鼓勵啦。通過拉合呢個故事咧，我哋真人真事咧，我哋可以真係勇敢嘅求主俾我哋智慧眼光同埋咧真係the right time do the right thing follow God's calling。當神呼召我哋嘅時候，我哋就係要全心嘅擺上，相信，亦都係有呢個智慧同埋能力，亦都係要令到全家可以信主無論得時不得時，因為上帝係與我哋同在。同埋即係姊妹們啦姊妹們信咗主之後咧，真係家庭好重要咯因為我自己好蒙恩，就係我通過學校，因為香港好多基督教學校咁我小學1年班。通過學校嘅主日學，我信主，所以我好感謝主。雖然我係一個單親家庭，冇媽咪啦，爸爸就即係返喺工廠做啦，好少講嘢。咁但係我一直都係好健康嘅成長，好健康嘅成長，亦都冇學壞。因為其實學壞係唔難嘅，特別你有啲朋友咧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咧，就好容易落咗個陷阱度。同埋而家呢個世界，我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啦通過一啲嘅
media 啲媒介，而家個社會更加複雜更加複雜，所以姊妹們啦，母親節就係彼此鼓勵啦，禱告好緊要咯真係用禱告，用神嘅話語托住家庭只有神嘅話語、神嘅愛，我哋先可以愛我哋身邊嘅人因為你嘅孩子不斷嘅成長從你懷胎10月到你教佢哋小學、中學，跟住又嗰啲咁嘅青春期，跟住佢哋又獨立咁樣各樣嘢，其實係好多挑戰，真係需要神俾我哋愛心、力量，靠住神嘅話語嚟得着每日可以過一個平安喜樂生活。所以聖經話教導你嘅孩童佢哋可以走當行嘅路到佢哋老都唔會偏離呢個好重要。因為我亦都係喺我移民過嚟之後，都係有高山低谷。我亦都曾經有一段時間冇去教會，就係因為從小信住神嘅話語，我再翻嚟，所以係好重要嘅所以多謝大家。咁如果冇咩問題咧，我哋係咪而家唱埋個回應詩歌係嘛？你放還是我放？主耶穌，我感謝你，你的身體為我而生，帶我出黑暗，進入光明國度，使我再次能看見主耶穌。感謝你，你的寶血為我而流，寶貴是加上醫治恩典永留，使我完全的自由。寶貴是加的大能賜我生命。主耶穌，我夫婦敬拜你，寶貴是加的救恩，是你所立的約，你的愛永遠不會改變。親愛嘅天父，感謝你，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嘅主日咁美好嘅時間。我哋弟兄姊妹可以歡在一起嚟親近你，借着詩歌，借着分享嚟更多地認識你、見證你。主啊，主耶穌，求你嘅寶血再洗淨我哋嘅罪，以至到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地嚟到你嘅面前。主啊，今日係母親節，願你嘅愛，願你嘅恩惠臨到每個姊妹嘅身上，每個母親嘅身上。有時我哋覺得有好多嘅嘢我哋要做，工作好繁忙，身體有時軟弱，靈性有時軟弱。但係主啊，我知道你係愛我哋，你係愛每個姊妹，每個母親。你在我哋身上都有好多唔同嘅託付，有好多嘅唔同嘅呼召。不管我哋可以做得多少，但係你係人係看外貌，耶和華你係看內心。你要我哋嘅心每日對準你，借着靈修讀你嘅話語，借着禱告我哋得力量。願主大大祝福Can2 呢度嘅弟兄姊妹，特別係今日母親節，姊妹們佢哋每一日俾佢哋力量，俾佢哋智慧。不管佢哋家裏邊有細路仔，定係老人家，定係要照顧丈夫。主啊，
你完全嘅帶領，完全嘅帶領。借着今日嘅母親節，令我哋姊妹們、母親們，再喺主裏邊數算你嘅恩典，再喺你裏邊稱頌你，再喺你裏邊嚟交託。我哋知道前面有住你嘅帶領，我哋每日都有你嘅雲柱、火柱同埋嗎哪。我哋係會走上迦南美地，流奶與蜜之地。亦都求主繼續祝福 Can2 各樣嘅服侍、同工、牧者，有住你嘅大愛跟供應，興旺佢哋嘅教會，嚟祝福每一個嘅服侍。感謝主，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得聖名祈求，阿們。